咁如果你有睇電視嘅話，就開心大病嗰期係我寫嘅，在眼相機嗰期都係我寫。咁嚟緊我都會有幾條片會寫嘅獨立片啦。咁除咗之外咧，我自己下邊都有個展覽嘅空間，就係個相機啦，同埋針孔相機。咁我今次就講就會講關於攝影嘅，咁同埋攝影影像去講古仔。咁好簡單一樣嘢啫，攝影咧其實咧，如果係仔嘅話咧，個媽一定係畫畫先嘅，因為最早期係有咗畫，跟住先至發現咗有菲林或者用鏡片去做一個攝影嘅。咁甚至乎我下邊亦都放低咗一個盒咧，嗰個木盒咧其實就係 camera obscura 啦。咁其實我做一個迷你版就係呢一個。咁其實以前啲人咧畫嘅呢啲山啊，畫嘅啲結構啊，點解可以畫到個比例咁準咧？其實佢就對住個鏡片，後邊有一塊玻璃或者一塊磨砂嘅膜，咁可以咧對住佢，然之後印住咧，咁就上面再 trace 翻嗰個實際嘅空間。因為以前都要起建築噶嘛。咁你建築嘅時候都要好準嘅，同埋啲山勢係唔會好平均咁做俾大家嘅，咁一定會有高低岩層。咁透過呢一個camera obscura 呢個暗箱嘅原理咧，咁你就可以睇到個客觀環境會係點。當你個客觀環境係點，你再喺上面再起樓啊或者起建築咧，就方便好多啦。咁呢個就係我做嘅迷你版，大家可以全面去玩下啦。所有嘅影像都係 upside down，所有嘅影像都係調翻轉，因為我哋肉眼就調翻轉嘅，係我哋個腦校翻正所有嘅影像。如果唔係，我哋人暈咗㗎啦。OK， 所以到底實態係咪真實係真係我哋 on ground 咧？剩一個實態係唔係咁咧？其實唔係嘅。OK， 可能係我哋個腦做咗好多嘢，我哋大家都唔知。咁我哋講翻就係話，今日我哋用攝影，咁最多人就係講攝影，跟住亦都係講一啲構圖啦。因為以前啲人嚟講係好叻嘅，因為畫畫咧一幅畫可以講好多古仔，咁相對嚟講佢哋個技術會難好多。咁但係今時今日有咗電影同埋有好多電視啊、漫畫、動畫咧都幫咗好多忙嘅。咁喺個影像上，我哋可以用基本嘅一啲concept 去理解翻啦。嗱，等未講之前咧，我先講講個效果係咩先。就係個 film 同埋嗰個數碼嗰個分別。嗱，點解你會喺後邊睇到我啲相嘅顏色會好唔同咧？同埋數碼影出嚟會好唔同咧？因為個顏色嘅 color bit 同埋唔同嘅光暗度嘅深淺咧，喺唔同嘅傾數之下咧就會好唔同嘅。嗱，而家你見到咧14bit raw 同12bit raw 同埋10bit raw分別係咩咧？你見到下邊啦。其實你乘翻幾多個 square bit 嘅一個咧？咁你當你乘咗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個顏色嘅分別有幾多。咁而家暫時嚟講咧 ，Canon、Nikon、Sony 咧都係用緊14bit 嘅。但我哋簡單啲講句，當14bit就係等於黑色可以分到14格嘅話，咁如果用 Canon 啊、Nikon 嗰啲相機咧，換鏡嗰啲相機咧，你可以做到14格嘅，即係黑色可以分到14格，灰色都可以分14格，白色都可以分14格。對唔住，因為我唔明，你所謂14格嘅意思即係話每一格嘅 shade of colour 係唔同。係，即係個 color grading。唔緊要，係個 color grading 唔同嘅，咁係會有少少唔同，即係深色嘅黑同埋炭嘅黑嗰種黑，14種啦。咁其實你下邊真實係乘翻呢個數，咁你每一隻色就再乘翻咯，但係唔係7隻顏色嘅，本身唔止7隻顏色嘅。咁你一般嚟講普通譬如 Panasonic 啊、Olympus 啊嗰啲買啲相機咧，買成萬蚊或者過萬嘅相機咧嘅價錢咧。都係講緊係最多都係14bit 行 raw 嘅啫。咁你一般 JPEG 嚟講係8bit，如果係傻瓜機仔嗰啲咧，或者手提電話 iPhone 嗰啲，最多都係10bit嘅啫。咁其實如此類推，再低啲8bit都有。咁點解會咁做？因為你諗下，你個手提電話如果開得耐咧，其實會 overheat 噶嘛，根本個 sensor 頂唔順㗎。咁所以你因為要用咁大部機去做埋散熱，佢先至可以影得14bit。但係我想講菲林咧，我用個 scanner scan 啦。個 scanner 講緊好普通嘅 Canon 買嗰啲咩9000F 嗰啲都係2000零蚊啦，一格菲林 scan 出嚟咧係48bit，即係話呢度差唔多係4倍。咁所以你見到下邊點解我 print 出嚟嘅菲林相紙咁大張，個顏色咁豐富、咁舒服、咁圓潤咧？我只不過係做咗一次 compression， 就係將個 analog 變成 digital。咁點解顏色豐富緊要啊？咁我講古仔咪豐富多啲咯。同埋你睇嗰個張相，你睇咪襟睇啲，睇得耐啲隻眼睇得舒服啲咯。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咋。所以點解而家荷里活嘅電影都調翻轉，好多電影都用翻菲林去拍咧？即係表面上當然話要保育啦，但係其實發現咗一個問題，原來 hard disk 成日死啊！好
荷里活有啲電影公司咧，佢哋買咗啲版權翻嚟咧，買咗個 copy 翻嚟咧，佢 scan 完之後落擺落個 hard disk 度，佢諗住好安全啦。你好似呢度咁啊，有晒冷氣啊，有晒調節啊，咁喂擺名畫都 OK 咯，咁擺 hard disk 應該冇問題啦。唔好意思，點都知啊，出張 check 一開翻個 hard disk，全部呢啲都係0101010，所有嘅片全部冇晒。咁變咗報銷咗，咁好彩，如果大公司嘅話，佢都 make 一個 copy 係 film 嘅 copy，再 scan 翻。如果一啲唔小心，可能啲片太舊啦，已經揾唔翻啦，好似《Gone with the Wind》已經太舊啦，你要 keep 住 make copy 咯，因為嗰啲戲你拍唔翻㗎嘛，就算太 Titanic 你都拍唔翻㗎。Leonardo DiCaprio 今年已經唔細㗎，你唔可以叫佢做翻呢隻角色。佢話要 keep on making copies，係 what sort of copy？Film copy， digital copy。digital and film copy 一齊同步咁嚟。係，因為佢哋經驗就係話俾佢聽，佢諗住 make 咗一個 digital copy 出現咗 OK 啦，點不知喺咁好嘅環境之下 hard disk 會死嘅。film copy 係應該 last 耐啲嘛？如果聽你咁講。係啊，但係因為 projector 轉咗做 digital 啊嘛，同埋有個電腦啊嘛。舊啲唔會俾人 destroy 晒㗎嘛。唔係，就算你舊嗰啲會佢，所以唔係香港冇晒啦。香港係冇晒㗎啦，買咯，荷里活即係仲美國仲有大約係保育嘅戲院，喺 LA 應該有3間係保育緊嘅戲院，係有用菲林嗰啲高菲林 play 嗰種機。咁香港嗰部咧就喺中喺OpenU 就 keep 咗一部，就係嗰啲戲院唔要啊，而家轉晒用 DCP 啊，因為 DCP 咁大部㗎咋，咁大部個 hard disk 都係咁大部，呢度嘅一半。如果我俾一餅菲林咧，係呢個成個厚度一樣咁厚啦，個大咧就咁大，即係成個 pizza 咁大，都係咁厚。咁你 keep 嘅時候你就驚啦，你驚你個濕度唔好，處理得唔好，個菲林中間一跌巢咗，咁你就大件事啦。咁所以數碼係一個趨勢係方便嘅，同埋你喺唔夠光嘅情況之下，數碼係最好嘅，因為你菲林咧就太過自然，但係佢喺足夠嘅光度，佢先可以揾到咁多顏色。我都想知啊，你當我係傻瓜問題，即係嗱，你將個 film 本身係菲林嘅，你用 digital 嚟 store，即係嚟保存。咁喺嗰個過程會唔會有 loss 嘅，有 loss 嘅，唔係就算你 film，唔係兩件事就係我嚟緊就要講啦。第一樣嘢兩件事嚟嘅，第一頭先解釋咗 projector 嘅問題，個市場趨勢問題，因為當而家地方。你見到而家香港啲戲院同你哋以前嘅戲院爭好遠啦，而家啲迷你戲院嚟嘅啫嘛，細好多噶嘛。而家唯一一個接近你哋以前嘅戲院喺邊度咧？一係喺iSquare 嘅 IMAX， 一係咧就而家就係海運戲院，即係佢依然 keep 住嗰個同一個地方做戲院，個入邊嘅 instruction 冇改過 ，construction 冇改過，只不過 upgrade 咗啫。咁嗰個空間就夠大，但係你一般譬如好似阿陸叔啦，過咗身嘅陸叔啦，邵逸夫啦。佢俾錢整嗰個戲院，係佢哋另外再重新調嗰個聲㗎，係嗰個嘅 Element 啊，喺 Element 入邊嗰個叫 Grand 嘅戲院，佢個聲係最靚，其中一係最靚嘅。我聽過之後咧，覺得好正嘅，坐得好舒服，因為佢新啊嘛。同埋咧，佢有個特別嘅包廂，係淨係放佢哋班權貴啊，即係佢啲朋友，佢都要招呼自己朋友啊嘛，佢自己片商嚟㗎嘛。佢入邊有一個特別嘅 VIP room，一張飛你可以買嘅，講緊係300蚊一張啦嚇。咁你坐得再正啲嘅 suite 嘅感覺，咁嗰個地方咧都係好靚，但係個地方都係細嘅。咁因為地方細咗，你需要嘅 copy 又多咗，因為你吸開咗嘛，你相對嚟講，你咁大個地方你吸得4個院線，咁你咪需要4個 copy 咯。咁我咪同公司攞多4個 copy 咯。咁我咪邊有咁多空間咧？同埋我播嘅時間係短啊嘛，講緊都係最長嘅戲都係好似 The Avengers 啱啱上完，或者而家拍完上緊嗰個 Suicide Squad 自殺特工嗰班一定賺錢嘅，講緊都係1個月期俾你啫嘛，唔係好多㗎咋，佢仲要頭嗰2個禮拜就俾你全日播晒，尾去到第2個禮拜之後第3個禮拜咧，佢係間斷播，因為佢有啲新戲上啊嘛，佢要攝翻啲期啊嘛。咁如果我嘢咁換菲林又咁樣換菲林，咪好麻煩咯。點解我唔用電腦咁嘅啫？而且大家都用慣電腦啦。咁所以當大家接受咗用電腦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咁數碼呢樣嘢就出現咗，同埋亦都解答咗你哋就係話，大家都接受咗 hard disk 㗎啦嘛。同埋買 hard disk 嘅感覺你會熟啦。
當你熟悉嗰樣嘢嘅時候，你對嗰個物件嘅好壞咧，你都會自然會接受㗎啦，係嘛？即係你可以買到過億嘅 hard disk 嘅，咁你唔會咁做咯。就算係做商唔商都唔會咁做咯。咁所以佢哋而家電影公司好似而家3年前我聽英皇負責賣片嗰個監製，佢都同我講翻就係話，譬如以前佢哋英皇同成龍合作啊，同日本公司合作嗰啲殺手啊一啲嚟咧，佢哋 keep 一個數碼版，一個菲林版，因為佢知道佢啲戲係好貴啊，唔會再拍翻㗎啦。咁佢哋一定要 keep 翻呢個 asset。咁 so as 荷里活都係嘅。咁你都見到早排Tarantino 拍嗰度《冰天雪地怪惡人》，佢哋都係㗎，用翻 film， 而且佢嗰個 film 仲要係用2格 film 去拍，一個鏡頭即係一個畫面咧，佢用2格菲林嘅。咁然之後仲要再 anamorphic 即係個鏡咧再闊銀幕，咁你睇落去更加靚、更加細緻，就接近你好似睇 IMAX 嘅電影咁。咁相對嚟講，佢用嘅菲林咪係等於正常嚟講播放嘅1倍咯，因為個一格本身係咁大，我而家係2倍啊嘛，咁咪真係2倍咯。咁我用嘅錢咪再多啲咯，咁就要睇下你個導演有冇呢個能力，個投資者願唔願意俾。咁而家都有㗎，譬如Christopher Nolan 啦，即係蝙蝠俠嗰3個咩潛行空間嗰個導演啦，英國個導演啦，Quentin Tarantino 啦，黑天鵝嗰個導演啦。仲有幾個導演啦，都係堅持會用翻菲林嘅。但係譬如好最出名嗰啲咧，佢就冇乜所謂啦。就譬如好似James Cameron 咧，佢都用數碼，因為佢用 3D 啊嘛。你 3D 你就用數碼咧就方便啲，同埋加上特技。咁大家用菲林睇嘅時候，啲顏色會豐富。特別如果你睇翻新嗰度侏羅紀公園咧，佢係菲林再轉翻做 3D 嘅，但係 IMAX 睇係一樣咁靚嘅。佢係 scan 完之後再後期再做。未來戰士阿諾舒華辛力加新嗰度都係用菲林拍，然之後再轉佢做 3D， 係後期做嘅，但係都好靚。真係有呢個 necessity 用菲林拍咗，因為你 3D 嘅關係一定要轉做都轉做。係。視覺效果，因為視覺效果問題，因為視覺效果用電腦做㗎。咁所以而家見到香港都係㗎，香港而家冇人做嗰啲化妝 make up 嗰啲好叻嘅，去晒北京啊，去晒大陸拍戲啊。做道具嗰啲咧，做啲好靚嗰啲劍嗰啲武器嗰啲咧，全部翻晒上大陸㗎啦。條 team 全部咪真係自從卧虎藏龍之後，去晒大陸㗎啦。即係香港冇人開戲啊，咁嘅意思啊？少好多，大 budget 嘅會少，盡量翻大陸。咁大隻就翻大陸。係，同埋用埋國內演員啊嘛。咁佢條 team 喺嗰邊做，咁生產啲嘢咪平啲咯。嗰啲武器啊，嗰啲盔甲啊嗰啲咧，你見到滿城盡帶黃金甲都係喺大陸做㗎。咁但係嗰啲係香港人嚟㗎嘛，即係攞 Oscar 嗰扎卧虎藏龍嗰扎鮑德熹阿叔張叔平嗰班，全部都翻晒大陸，佢自己有 team 㗎啦嘛。都係啊。係啊，咁佢仲開咪用翻嗰班人去做咯。咁同埋嗰邊又都會平啲咯。咁你香港已經唔係一個生產嘅基地啦嘛，變咗。咁所以因為已經做到咁靚，咁佢咪好似張藝謀呢啲，佢畫菲林又得，佢拍數碼都得㗎。因為佢個名氣夠大啊嘛，同埋我製作費夠啊嘛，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但係調翻轉頭，我哋做藝術啊，或者做菲林啊，或者即係做一啲獨立創作嘅人，我哋就要揀好小心咯。即係譬如好似我哋以前，我用針孔，我點解唔用數碼轉針孔？即係因為佢唔係嗰件事啊嘛，個顏色唔係嗰樣嘢。數碼係始終都係digital 0101嘅，啲色比較硬。我夾硬 tune 佢得嘅，但係個效果未必係咁好。但係既然係 original 係用緊針孔，係用 3D 嗰度出到嚟嘅話，係比較細緻啲嘅話，咁我點解我哋唔用菲林咧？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數碼其實係我強行去做呢件事嚟嘅啫嘛，本身唔係用數碼噶嘛，本身係菲林係好 natural 嘅嘢嚟噶嘛，我哋只不過將佢強行去數碼啫嘛，所以其實48 bit 係我哋夾硬俾佢出嚟，係因為個技術問題，我哋只能夠 scan 到佢48 bit。所以某程度上係咪真係咧？我哋都唔知。但係如果120菲林，你以前嗰啲大底菲林嗰啲大底嗰啲機咧，講緊係過億萬像咧，係好普通。因為135菲林咧，我哋 scan 到盡咧係講緊係600萬像、5000萬、6000萬像係 basic 嘅。咁你普通一格135菲林用傻瓜機影都可以去到6000萬像、5000萬像。咁大家諗下，大家買緊嘅機一路以嚟追緊嗰啲相機，1200萬像、2300萬像係咩咧？
咁但係喺功能上係快嘅喎，我哋唔需要用嗰個來試，唔需要食，亦都快咗食嘅。咁呢個就係基本嘅 concept 咯。咁但係大家睇戲咁，既然講開構圖，一定多數都係睇電影或者電視。有冇留意到我哋睇荷里活嘅電視劇咧？啲色係靚啲嘅，啲燈光係靚啲嘅，因為佢哋拍嗰啲機就係用荷里活電影用嗰啲 cam 嚟嘅。而佢哋嘅色點解咁靚咧？因為佢哋講緊係16bit color， 我哋影相係14bit啦，而家電影用16bit，即係再高過我哋影相嗰啲咯。咁佢哋嗰個質素就貴好多，亦都部機亦都大好多倍，係咁大部，淨係個 body，未計鏡頭，咁加埋嚿電係再大嚿啲。咁點解有啲咩戲試過咧？早排上咗嘅，亦都今屆有份 nominee， 唔係啱啱今屆，上一屆又贏咗 Oscar， 一個係 nominee 咗 Oscar， 一套就叫 Mad Max Fury Road， 另外一套就係Leonardo DiCaprio 攞最佳男主角嗰套。嗰兩套拍嗰部機咧，主要用一部機咧，睇得2.5K 嘅啫，4K 都未用。但係因為個 sensor 夠大，同埋佢係16bit，佢部機已經賣過100萬啦。咁同埋佢放到去 4K projector 咧，個質素係一樣咁高嘅，唔會差嘅。咁呢個就係有時候我哋睇下係咪淨係睇個像素啦，要睇埋佢個顏色控制得好唔好。咁因為 Mad Max 我要特別講多少少嘅，因為 Mad Max 咧，佢哋真係咧係好高技術去拍嘅。如果你有睇到戲咧，佢架車行緊嘅時候，有啲光頭嗰啲福島仔咧，佢哋即係叫 Fukusu 嗰班嘅。嗰班其實就係以前嚟香港 Solarbank 啊，或者喺馬術表演跳嚟跳去嗰啲咧，嗰班馬戲班嗰啲人咧係專登接呢套戲嘅。佢接呢套戲咧，因為架車係行緊啊，佢捉阿 Mad Max 捉阿 Mad Max 個男主角捉嗰啲人，佢係喺個 pool 上面咧搖嚟搖去。係喺個真車上面嚟嘅，講係時速80米。咁一開始個練習係點咧？係喺佢哋自己地方，冇喺車上面，自己喺攞個鋪拉嚟拉去，就捉個人上去。因為套戲係咁講啊，講佢哋喺個 truck 嗰度捉嗰個男主角，捉嗰啲人上嚟啊嘛。一開始就咁行，然之後一開始就唔喐嘅，跟住咧就開架車20米先，試60米。再試到80米，按 location 喺沙漠嗰度拍，因為喺沙漠嗰啲地方係好 pumping 噶嘛。咁佢仲要去兩個地方喎，一個係南非嘅沙漠，一個就澳洲嘅沙漠。咁佢兩度地方都拍兩次。咁淨係嗰班馬戲班嗰班人士咧，淨係播呢套戲咧，佢 train 咗足6個月。同埋套戲咧，如果你有機會留意翻睇翻套戲咧，佢所有嘅主角啊，所有重要嘅咧係至中嘅，喺中間嘅。咁啲人話覺得好悶，其實唔係嘅，因為佢有好多視覺特技效果，仲要睇 3D。如果呢啲人閃嚟閃去撞嚟撞去咧，你喐太多咧，觀眾會暈。所以呢套戲其實佢另外仲 call 咗一個黑白版嘅。我哋睇戲院係睇彩色版，如果你睇黑白版就睇到個構圖係乜嘢。